迎大家翻到嚟媽媽蘇嘅頻道，我係 Y 媽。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本咧，作為在職媽媽咧感觸好深嘅一本繪本，佢就係《媽媽怎麼還不回家》。呢本書咧唔單止係一本俾小朋友睇嘅書啊，更加令我呢位在職媽媽咧睇到哭笑不得，感同身受。佢用一個輕鬆啦、搞笑、極富幻想嘅超現實故事，同埋一啲幽默嘅插圖，去講述一個在職媽媽收工趕返屋企嘅冒險經歷同埋心情，亦都同時咧令我反思啊，作為在職媽媽喺我哋嘅工作同埋屋企之間嘅平衡。如果你都係一位在職媽媽咧，呢本書咧一定咧會觸動到你嘅內心㗎。喺講呢本書之前咧，我想介紹一下作者斯維特拉娜，係一位咧嚟自俄羅斯嘅作家同埋插畫家嚟嘅。佢擅長咧用一啲細膩嘅筆觸啦，同埋一啲溫柔嘅色彩咧，去描繪親子之間嘅情感。佢嘅作品咧成日都係充滿人性化嘅細節嘅，能夠咧觸動到讀者嘅內心。書入邊咧嗰啲人物嘅內心 OS 對白啦，佢都係用一啲細節，好似咧注解咁樣去補充噶，加強咧嗰個人物當其時嘅感受嘅。我尤其咧喜歡咧佢寫保姆啊，因為媽媽遲咗翻屋企，佢要加班補水嘅心情嗰一句啊，為 OT 補水啊，絕對係完全寫實嘅。斯維特拉娜咧，佢自己都係一位媽媽嚟噶。咁因此咧，佢嘅作品咧嘅靈感咧，全部都嚟自佢嘅親身經歷。佢曾經講過：我想透過我本書，俾小朋友感受到愛，亦都讓父母理解小朋友嘅內心世界。呢本書《媽媽怎麼還不回家》咧，正正就係佢對親子之間因為工作或者返學呢啲短暫分離嘅深刻理解同埋體驗。就等我哋講解下呢本書啦。呢本書嘅主角咧，小男孩就叫小雷，佢嘅媽媽咧係一個好忙碌嘅在職媽媽嚟噶，每日咧早出晚歸。小雷咧由一早咧就已經開始期待咧媽媽放工翻屋企噶啦，佢會預先諗好夜晚究竟同媽媽做啲咩好呢？等媽媽放工之後咧，媽媽咧就成日咧會講一啲千奇百怪嘅故事俾小雷聽噶。小雷咧都係好中意聽呢啲嘅故事噶，就算咧因為媽媽夜咗翻屋企咧而傷心啊，但係每次咧聽完媽媽講呢啲咁嘅故事咧，佢就會即刻忘記晒所有唔開心嘅嘢噶啦。故事情節咧係非常之有趣特別嘅，亦都係充滿住情感。通過咗媽媽嘅視覺啦，媽媽翻屋企嘅路咧總係咧危機四伏啊，時而咧佢又要爬下窗啊，或者要狂奔啊，有時咧甚至乎要騎龍嘅，仲要咧搞到全身濕晒去游水嘅。雖然咧係好困難嘅重重啦，但係咧故事入邊嘅媽媽咧都係冇放棄啦，俾讀者睇到咧媽媽對小朋友嘅愛啊同埋思念。書入邊嘅插圖咧亦都係特別嘅溫暖，用色柔和同埋好細膩嘅細節，描繪咗咧媽媽咧呢個歸心似箭，排除萬難啊都要翻屋企陪小朋友嘅心情，仲有最後媽媽終於咧翻到屋企呢個溫馨嘅時刻。睇完呢本書嘅時候咧，我真係咧邊睇咧邊感慨啊！因為作為一位在職嘅媽媽，我太能夠理解呢一種嘅心情啦。我哋每日咧喺工作已經好忙啦，早出晚歸，成日都會覺得對小朋友好多虧欠，少好多時間去陪佢哋。書入邊嘅小男孩小雷咧，每日都喺度等待媽媽翻屋企啦。咁亦都咧令我咧諗翻起我自己嘅小朋友，諗翻佢哋拉住我隻腳啦，唔俾我出門口啦，喊住話：媽媽唔好翻工啦！佢哋究竟咧係有啲咩嘅心情去等待我翻屋企嘅呢？係咪都會望住個窗，期待住我可以早啲放工翻屋企呢？每當諗到呢啲咧，其實我內心入邊咧都會隱隱作痛啦，有時都會有啲眼泛淚光嘅感覺。我哋努力咁做嘢，其實目的都係為咗俾小朋友有啲更加好嘅生活。但有時咧就忽略咗，其實佢哋最需要嘅就係我哋嘅陪伴。呢本書咧再次提醒翻我，小朋友嘅世界其實好簡單嘅啫，佢哋係唔在乎咧我哋揾幾多錢，
同佢哋買幾多嘅玩具，佢哋只係希望咧我哋可以陪佢哋多啲嘅啫。小朋友對我哋嘅愛咧，絕對係無條件嘅。佢哋唔會因為我哋好忙，少咗陪佢哋，而對我哋嘅愛咧就少咗。相反啊，佢係會更加珍惜同我哋一齊嘅每一個時刻。書入邊嘅小雷咧，雖然每日都喺度等啊，但係咧佢係從來冇抱怨噶，而係用佢嘅方法去表達對媽媽嘅愛。佢期待媽媽翻嚟同佢細說每日自己嘅放工冒險故事，想像媽媽喺佢身邊嘅樣。佢聽到門出邊，媽媽嘅腳步聲啊，就會即刻跑出門口外面去迎接佢嘅媽媽。呢啲嘅細節咧，都令到我感受到小朋友對我哋媽媽嘅愛咧，係幾咁單純、幾咁純粹，而且又好深刻。作為媽媽咧，我哋成日因為好忙，好多工作，感到羞愧，無奈生活嘅種種，令到我哋真係唔能夠每時每刻咧都陪喺小朋友嘅身邊。但係呢本書咧提醒我哋咧，要好小心呵護小朋友呢一份對我哋真實又單純嘅愛。小朋友細小嘅身體入邊咧，其實能夠咧感受到我哋嘅辛苦同埋內疚噶，因為佢哋只係希望能夠喺我哋放工翻嚟嗰一刻，先唔好理其他嘢，放低手上嘅一切，緊緊咁攬住佢哋，紓解下佢哋等咗媽媽一日嘅呢個分離嘅焦慮。因為呢一刻佢哋最需要嘅就係同我哋媽媽重新嘅連結，重新感受我哋媽媽嘅溫暖。我嘅小朋友咧，每當我翻到屋企嘅時候咧，都會跑過嚟大聲話：媽媽，媽媽翻嚟啦！然後咧緊緊咁攬住我隻腳。每日見到呢個畫面咧，其實都能夠咧幫我將我一日工作嘅辛酸咧即刻一掃而空。咁亦都好感恩啦！而家疫情已經過去，放工翻到屋企咧係唔需要咧話急住即刻要換衫啊、消毒隻手咧先去攬佢哋。而家我可以即刻喺門口咧已經去俾佢哋一個好大嘅擁抱。而我小朋友呢啲嘅擁抱咧，對我嚟講係充滿超能力一樣噶，令到我咧瞬間咧好似咧浸泡喺幸福之中啊！感覺咧嗰一刻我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人啦！呢個咧已經唔識講係究竟係邊個安慰緊邊個啦！呢本書咧亦都令我哋反思點樣喺我哋忙碌嘅日常生活入邊咧去揾翻一啲嘅平衡。嗱，我哋咧唔能夠因為工作咧而完全忽略我哋屋企，但係我哋亦都唔因為屋企而放棄我哋自己嘅夢想啦，或者係自我。咁我哋係需要喺兩者之間咧去揾出一啲嘅平衡，咁樣先能夠咧令我哋真正享受我哋嘅生活啦，享受同我哋小朋友一齊嘅每一刻。書入邊嘅媽媽咧雖然都好忙碌，但係佢每日咧都會咧返屋企同小朋友講故事，陪小朋友入睡。已經係有唔少嘅家庭關係同埋兒童心理學嘅研究顯示咧，親子嘅陪伴嘅質量咧並唔係取決於父母陪伴小朋友嘅時間嘅長短，而係取決於咧真正陪伴嘅質量。高質素嘅陪伴咧係指咧父母喺呢段時間入邊咧係全然咁去專注陪伴喺小朋友嘅身邊，同佢哋有專注嘅互動啦，好似一齊玩遊戲啊，或者係睇書啊、傾偈，或者係做一啲小朋友佢覺得有興趣嘅嘢。每日咧短至15分鐘呢啲嘅高質素陪伴咧，其實就已經能夠咧增強小朋友嘅安全感啦，促進咧親子之間嘅情感發展，建立一個咧穩固嘅親子關係。咁高質素嘅陪伴嘅核心咧係在於專注同埋互動。咁父母咧喺呢段時間入邊咧，真係要避免分心，即係咧話唔好攞住個電話啊，邊做嘢啊，邊喺度好似陪緊小朋友咁啊咁樣。而係咧，我哋真係要放低我哋手上嘅所有嘢，全心全意投入喺同小朋友嘅互動入邊。呢一種嘅專注陪伴咧，係俾小朋友咧感受到佢自己係受重視噶啦，佢係被愛噶啦，佢係值得被愛嘅。咁從而咧增加佢哋嘅自信心同埋幸福感。因此咧，唔好咧再俾忙碌啊、冇時間咧成為我哋嘅藉口啦。
只要我哋肯俾心機咧，總係咧會擠到啲時間咧出嚟陪我哋嘅小朋友嘅。即使每日只係短短嘅幾分鐘，其實咧已經足夠咧令小朋友感受到咧我哋對佢哋嘅愛同埋關注。作為一個在職嘅媽媽啦，我都想分享呢幾點自己嘅心得。咁第一咧就係我哋咧珍惜咧同小朋友相處嘅每一刻。小朋友咧真係大得好快，時間又真係好似唔等人。佢哋需要我哋陪伴嘅日子咧，其實真係得嗰頭嗰幾年㗎咋。咁所以如果我哋喺嗰段時間咧，真係專注工作而忽略去對佢哋嘅陪伴，或者係佢哋對陪伴嘅需要嘅話咧，其實過後咧，我哋可能會後悔，而且個時間亦都係追唔返。咁所以即使咧我哋每日嘅時間真係唔係好多啊，我哋都可以咧盡量真係抽一啲嘅時間咧去陪佢哋啦，亦都咧令到呢啲嘅時刻咧係充滿愛同埋溫暖。唔好咧再計較咧每日陪伴佢哋時間嘅多少，只要咧我哋用心嘅話咧，其實小朋友係感受到嘅。第二就係放低內疚感啊！其實我哋真係已經盡晒力，我哋唔可以放低我哋嘅工作去成為全職媽媽去照顧佢哋。即使係咁咧，其實小朋友係理解到我哋嘅嗰種無奈同辛苦。雖然佢哋唔識用言語去表達，但係佢每次見到我哋放工返屋企嘅嗰個擁抱，其實已經對我哋父母嚟講係一個釋懷。咁其實我哋可以咧係放過我哋自己。第三啊，我哋就可以咧俾一啲時間咧我哋自己，例如就係做一啲我哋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去做下運動啦，去做下 facial 啦，可能每個月有一兩次咧約一啲好耐冇見嘅朋友咧去約會聚餐啦。你可能會話，但係我每日放工返屋企陪伴我小朋友嘅時間已經咁少，如果我仲要咧去揾時間咧再做呢啲嘢嘅時候，我陪我哋小朋友嘅時間咪更加少咯。嗱，冇錯，的確咧時間係會更加少，但係我哋陪伴嘅時候個質量咧係會更加好喎。點解會咁呢？就因為我哋忙碌嘅工作日常啦，已經係令到我哋嘅生活好枯燥啊。如果我哋每日嘅生活行程就係返工、放工、返屋企，第二日再返工，你諗下，其實真係好枯燥、好乏味。即使我哋放工返到屋企啦，見到我哋小朋友啊，又好似充滿力量咁，其實因為呢啲嘅生活實在太枯燥啦，久而久之，其實我哋會成個人冇晒生活嘅動力啊。咁如果我哋偶爾咧可以去做一啲運動啦，做下 facial 扮下靚啦，同朋友去傾下偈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為我哋嘅生活咧去重新注入一啲嘅色彩。咁從而咧，令到咧我哋返到屋企所散發嘅嗰種能量啊，係完全唔同。而呢種散發嘅能量咧，小朋友係全然去接收同埋感受噶。小朋友咧見到我哋開心快樂嘅時候咧，佢都會更加熱切期待媽媽去分享一啲有趣嘅事情俾佢聽。就好似書入邊呢個小男孩咁，其實佢每日都好期待媽媽咧去分享一啲有趣嘅經歷啦、事情俾佢聽噶。咁如果我哋有咗呢啲咁嘅有趣經歷咧，咁我哋點會怕我哋冇話題去同小朋友分享、去同傾偈呢？最後咧，媽媽怎麼還不回家呢本書咧，真係咧令我感受到咧作為在職媽媽嘅無奈同埋溫暖。佢提醒我哋小朋友嘅愛咧，其實係永遠都喺度，等住我哋返屋企，珍惜咧我哋放工咧返嚟嗰段陪佢哋嘅時間。時間咧可能係我哋作為在職媽媽咧真係最稀有嘅資源，但係咧咁唔意味住咧我哋冇辦法同我哋嘅小朋友咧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即使咧每日只係短短嘅15分鐘，只要我哋全然全心嘅投入咧，其實已經咧能夠足夠發揮作用㗎喇。請大家記住，高質量嘅陪伴咧係比長時間嘅陪伴係更加重要㗎。如果你都係一位在職媽媽，又或者身邊你有類似嘅朋友，我強烈咧推介呢本書俾大家。佢唔單止係適合咧親子共讀啊，更加係咧能夠令我哋呢一班在職媽媽咧揾翻內心嘅慰藉同埋力量。如果你都中意今日嘅分享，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媽媽蘇嘅頻道，記得撳着個鐘仔，咁你下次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一段新片噶啦。最後咧就係歡迎你喺留言區留言話俾我聽啊，你係咪都係一位在職媽媽呢？
你係咪都有同樣歸心似箭啊？每日咧望住個鐘準時踏正就要放工返屋企嘅經歷同埋感受呢？期待大家嘅留言啊！我哋咧可以一直陪伴同埋支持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啦！我係 Y 媽，拜拜。